有啲咩飲咧？韓文嚟㗎，美式。呢個應該係安格斯雪花肥牛係嘛？都還可以嘅，因為佢有嗰個抽風同埋啲冷氣都幾夠勁嘅。嗱，我揀一嚿最大㗎啦。咁樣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星期六嘅傍晚，我哋一家三口嚟韓國街呢度食嘅，呢度叫遠景路。咁喺我哋屋企揸車過嚟20分鐘左右就會到得到㗎啦，慢慢開。呢度係屬於白雲區嘅。遠景路咧，只一講咧，你哋會知道係會有好多韓國人喺度住㗎，即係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啦嚇。喺路邊嗰啲牌咧，餐廳嗰啲名咧都係寫韓文㗎。我未去過韓國啦，韓國係咪咁嘅？唔知啊。但係啲韓國嘢食咧，我就嚟呢度食得比較多。咁而家個女咧帶我哋去飲杯咖啡先。嗰個叫機場西幼兒園，係啊，以前咧。機場路啊，就喺呢度附近嘅啦。機場喺呢度附近嘅，面前呢度咁咧，喜來苑嚇，咁啊佢都係寫韓文嘅喎嚇。上次嚟冇咁多，我哋先係開住架車兜咗幾圈揾停車位，停車位好多，咁啊附近兜下先，好多喺社區樓下呢邊呢啲餐廳都係韓國嘅，又有停車位，好方便嘅。係食乜嘢啊？呢個我都唔知食乜嘢，呢個都係嗰啲湯啊，咁樣烤肉啊嗰啲咯。之外仲會可能買啲即食麵啦。上次我去香港買嗰個即食麵好好食，係啊，好滿意。去香港應該係零食，唔記得咗咩名啦。總之就喺嗰度買咗即食麵，非常之好。我睇下今日會唔會都買啲。仲有餐廳喎，對面係叫首爾餐廳，但係睇上去唔似一個餐廳㗎咯。附近樓價係咁，4500蚊一個月，3500蚊一個月，2600蚊一個月都有，俾啲韓國人租嘅，係買啊！樣都係會有啲咖啡店啦，好似面前呢咁。咁我哋而家先去飲杯咖啡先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！哇，有冇位㗎？仲有人帶埋狗嚟喎。係啊。冇位啊，拎住走啦嗬。好啊好啊。哇！好多人，好似我哋喺清遠嗰間咖啡店，不過嗰間平得多啦，我相信。我應該飲啲咩好咧？冇位喎，拎住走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冇位啊，就算等位都可能等買都可能需要啲時間。有啲咩飲咧？韓文嚟㗎，美式，冰美式。上邊仲有茶。檸檬莓果茶，有檸檬茶，蛋糕都好靚喎，好多都係寫韓文添，有啲曲奇啊。佢呢個可以薄荷嘅。不過可惜啦，冇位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可能會買件 cake 食下。我而家只能係一路行一路走食咯。買咗嘢飲啊！你要咩味道啊？薄荷朱古力。哦。咁啊，3杯都唔同味嘅，同埋我哋揾到座位啊，但唔叫 cake 食啦嚇，係嘛？唔叫蛋糕啦嘛，唔叫單食烤肉啦，同埋咧好多都係好後生嘅女仔嚟，佢哋好中意韓國文化啲。其實呢20年咧，韓國文化係喺國內係多咗人會留意嘅。好似我哋嗰個年代咧，冇人留意，大多數咧。睇外邊咧都係睇唱歌啊，或者食物啊，都係睇日本嘅。但係依家就唔同嘅，呢20年嚇。你諗下佢都追韓星啦。嚇，佢都追韓星多過追日本明星。日本明星你講得出幾多個？邊個？定係韓國？拍戲嗰個叫咩啊？拍戲嗰個叫咩啊？佢又講唔出。哦，我唔知係邊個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韓星咧，你就應該講得出多過日本啦，係咪？我哋後生嗰個年代咧，甚至再往前數咧，睇嗰啲日本明星都係好瘋狂，追得好瘋狂㗎，啊數之不盡。睇佢哋嗰啲生活啊，即係其實係一種文化輸出嚟㗎。咁但係後來咧就韓國嗰啲文化會更多，尤其如果而家去到外國咧，反而佢哋中意韓星會更多嘅。啊，嗰啲男仔靚仔好多啊！你嘅飲品度啦。呢個係薄荷朱古力冰沙，咁我呢個就應該唔使攪勻。攪勻係咩
好甜嗰啲薄荷冰。哇！胡子咧就係下邊有啲果肉咯，咖啡底啦，梗係兩個都係薄荷嘅。個女就話呢個仲有啲咖啡味，好勁喎！對呢個韓國文化咧影響得最多嘅梗係 K-pop 啦。有數據顯示到啊，喺海外唔應該講海外，喺全球咧影響力最大嘅幾個國家，第一個排名竟然係印尼啊，跟住咧就係美國㗎。咁韓國自己咧反而排第4嘅，因為印尼嘅人口數量會比較多啦，因為韓國人口數量比較少啦。另外咧，K-pop 最受歡迎嘅歌手或者團體排第一咧，竟然係 BTS， 應該係叫防彈少年團嚇。咁我自己係中意BigBang 嘅，咁你係中意？講出嚟都冇人。講出嚟冇人識啊！咁大家應該最熟嘅可能係 BLACKPINK 係嘛？BLACKPINK 女仔跳舞但我諗唔到係防彈少年團咯，係。我都仲講得出幾個名㗎。仲有嗰個邊個嗰個團？仲有邊個咧？嗰個邊個？吳亦凡佢之前。吳亦凡嗰個唔好講啦。咁另外咧，韓國嘅劇集亦都係好受歡迎㗎。譬如話，我哋經常會 Netflix 睇嘅《魷魚遊戲》啦，就算未睇過都應該聽過嗰個殺人嗰個咧。又或者咧，韓國電影都係好出名嘅。譬如話中日韓3個國家，咁我哋嘗試去衝擊呢個荷里活攞獎咁樣啦，嗬。咁其實呢3個地方嘅電影都係好有底蘊。日本亦都係啦，好多美國嘅導演都係好中意黑澤明㗎嘛，係咪？嘅視佢為精神偶像。又或者中國其實都係有唔少好好嘅導演啊，但係偏偏第一次喺荷里活咧攞到好多獎嘅，竟然係一個韓國嘅電影呢個係始料不及嘅。咁韓國事實上都有好多演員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我就叫我試下呢個，相反我會更喜歡呢個，因為我中意有奶㗎。你呢個係比較清新啲，呢個清新啲，係。我覺得呢個幾好喎，真係。交。係啊。係。咖啡味我杯濃嘅。係。我啱睇到嗰個菜單仲有隻冰嘅嗰個冰美式，呢個仲有冰美式，冰美式冇必要啦，我自己就識沖啦冇必要啦。因為唔似咖啡，似嗰啲頭杯咁。我嗰個應該係最咖啡。而家咧一啲眾所周知地緣政治嘅關係咧，而家內地咧係少咗好多人去日本遊玩。機票又貴啦，航班又少啦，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，韓國就搶客啊！譬如好似我哋廣州咁，佢已經推出新嘅政策咧，係10年嘅簽證啊！咁即係你簽證一次咧，我哋廣州咧就可以去啦。又或者咧，其實早一段時間咧，都係會有政策咧，我哋廣州人咧簽韓國嘅簽證咧係非常容易，就係行個流程咁嘅啫。甚至乎有人話好似去香港咁簡單嘅，咁當然啦，飛機係要錢㗎都唔係話唔會想去嗰邊行下嘅嗰邊嘢都幾好食。你主要拍人哋個大球。你睇下，飲完咖啡出嚟玩人哋嘅貓喎，呢個係咪店主㗎？黃色嘅。我哋去食韓式烤肉啊，啱㗎啦，係啊，行呢邊。冇錯㗎啦，揾到好多啲小區，幾舒服啊，幾安靜啊。試過咩啊？好似體育西係有少少嗰種感覺啊！以前冇咁旺嘅，冇啲小區都開間咖啡店咁嘅，而家有咯。2萬零蚊啫嘛幾合理啊佢因為附近冇地鐵，最主要。遠啲咯。遠啲。2萬蚊到。我哋嗰日喺荔灣嗰啲咪接近4萬。4萬係。即係類似咁上下，4萬啊，要4萬啊，直情。係啊，嗰度近地鐵啲。即係中山八路啊、富力啊嗰啲咁樣啊。
我哋又嚟到最多人嗰條街啦，咁啊仙樓裏邊係小區嚟嘅，咁呢條街又有啲韓國嘅餐廳啦、咖啡店啦，同埋賣超市啊，各種都會有㗎。咁啊唔知等下買個即食麵啊嚇，都係好多韓式烤肉店，好似喺咁樣。食過有一間食過咯，但係唔知邊間㗎啦嚇。我哋食過類似係差唔多依附近。好似前邊嘅我哋食過係。咁佢都係有好好嗰啲排煙啦，同埋用炭嘅，佢哋會係。嗰個係咪邊個嚟㗎？邊個？你中意嗰個？哦，係啊，佢後生嗰陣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呢度剪頭髮就係咪有韓式嘅剪法咧？68蚊又唔貴嘅，係啦。唔知喎，我覺得唔係咯。哇！呢個咁後生嗰陣咁靚仔嘅，依家就不提也罷啦嚇。哇！裏邊坐到滿喎，呢間係啊，明星套餐，仲有阿陳豪添喎，呢個咪陳豪啊？係。冇認錯啊嘛，係啊，陳豪啊，係啊，真炭烤嚟㗎，唔係裝假狗嘅。套餐呢啲價錢咯。我呢個唔係韓國，呢個係成都味嘅。仲有呢間，呢間都幾好嘅，呢間都幾好嘅，因為我嚟食過呢間啊，又或者咖啡啊，韓國人好中意飲咖啡啊！聽講話韓國人每天都要飲一杯冰美式先至得。仲有眼鏡店，又有韓文喎，裏邊就係咁樣樣嘅。邊間啊？一對。20蚊。炸雞啊！唔係，呢個係日式定係韓式㗎？都唔知啊，我覺得似日式嘅。烤饃飯。係。哦，呢度有啲似日式啊！嗬。人哋寫買日文都算。係咩？哦係喎，寫咗日文喎，但係佢話休息中咯，啲鰻魚喺門口咁啊，俾人睇見係活鰻。冇唔係食韓國餐咁計頭㗎啦，呢個食豬腳飯。先頭所講嗰啲韓國超市啊，喺度都有啊嚇。咁啊，等陣先買咧，我哋食飽飽先至嚟買，唔係呢間要咁樣排隊，咪搞嚇。仲有得豆骨添喎，寫韓文嘅。到我哋要嚟嘅餐廳啊，得幾個中文字嘅啫。哦，又係烤鰻魚嘅，好啊，烤鰻魚好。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啊，我哋已經決定咗係團購㗎啦嚇。鰻魚9成，哇，108，兩個人根本吃不完喎。我哋係想嚟食鰻魚啦嚇，超大盤山葵醬牛舌，哇！榴蓮牛五花豬肋條，山葵心頭肉。哇，好多喎！哦，大概就係咁嘅價錢啦嚇。我哋係團購餐嘅揀，咁再入嚟咧就係咁嘅。呢個 M6 燒肉大滿貫298，我哋唔係揀呢個水果2、3人餐啊，安格斯水果烤肉，有咁多嘢食。2到3人餐呢個180。又或者係呢個應該係牛板腱、牛五花、黑松花燒。又有鰻魚橫膈膜啊！哇！幾多嘢食啊！哇！應該係呢個，我已經跳走咗嘅。我哋揀嗰個係啊，應該係呢個啦。哇，都好多嘢食喎，有湯、金針菇，有豬，有牛，咁啊仲有係菜就任加。我哋揀呢一個。主食咧？呢個有鰻魚啦，233個。有冇主食嘅？主食8選1，呢度係主食，或者一個主食咁多人食。已經點好餐啊，咁啊呢度有好多小食嘅咯。呢度已經唔算多㗎啦。咁啊同埋仲有一盤生菜，生配係任俾嘅嚇。試下 kimchi 先啦，係 kimchi 咧。試下個泡菜 kimchi。
下有冇上次喺深圳嗰間咁？嗯，深圳就冇樣好食，就係呢啲嘢好食嘅啫。嘅嘢食就嚟啦。咁第一個係豬頸肉，再嚟就係一個調製好嘅金針菇。有成支包住嘅。要擺喺下邊呢個係呢個應該係豬五花嚟嘅，我估啊。商場就冇偵探蝦，呢邊就有啦。哇！咁啊佢要擺個價喺嗰度嘅，阿靚仔等陣就會搞嘅。兩次都係佢帶我哋去食。佢只係食商場嘅。梗係呢啲好啦，起碼偵探啦嚇。太多肉啦，擺咗喺下邊啊！哇！擺地下嘅，好多啊！我哋都係會有工作人員幫我哋搞掂嘅，同埋咧嗰啲茶唔係熱茶嚟㗎，係冷泡茶嚟㗎，咁啊可以烤肉啦。哇！呢個應該係牛肉嚟嘅。你主食亦都到咗啦，冷麵係而家天氣開始有少少熱啊，食呢個都好嘅。食鍋飯未免太熱啦，所以揀咗呢個。呢個應該係安格斯雪花肥牛係嘛？應該係個真係好服務啊！阿靚女幫你搞埋，咁啊搞好咗就喺呢度嘅。我唔客氣啦，我嚟食第一件啦。展開埋㗎啦已經。我試下唔點，唔係我試下點醬汁唔包菜先。好食，好好食啊！佢撈到嗰啲醬汁咧，嗰醬汁好好食啊！唔使點醬嘅，咩都，因為佢已經撈咗味，咁你中意點少少都得，非常好。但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好大煙，因為直接就抽走嘅。好食呢個。接落嚟啊，試下一個醬汁啦。咁啊，而家我點緊呢個咧，就係佢哋首創嘅叫做蘋果醬啊，蘋果醬啊。唔使點醬。應該唔使點醬啊，唔好嘥咗啲肉味。嚟試一個點醬啊。本身有啲鹹。點醬鹹一啲啊。鰻魚都嚟啦，我見到。跟住係炸魚。鰻魚。我哋上次咧去深圳咧食過一次烤鰻魚嘅，都係韓烤嚟嘅，應該係。都好滿意嘅，非常滿意嘅。但今次老婆話，有上次咁嘅水準。因為有碳啊嘛。你如果喺商場食嗰啲冇碳就差好遠啊。冇碳唔得㗎。我呢個肉咧仲有菠蘿喎，好食過咁啊，職員姐姐整咧就會火候更控制得好啦。呢個係大髀肉，夾啦，係啊，夾啦。咁至於我咧就被分配到一碗冷麵，韓式冷麵。並唔係一個喜歡食冷麵嘅人嚟嘅，因為純粹就係因為個女點嘅。不過其實都啱嘅，因為今日天氣太熱啦。食個嗰啲石鍋飯可能凍冰冰食呢啲好啊，酸酸甜甜，但啲肉都幾好啊。醃過下嘅，都有鹹味㗎啦入邊。真係凍冰冰。有少少辣，同埋滑溜溜嘅，呢啲應該係蕎麥麵吧。仲有番茄，至於我好期待呢個，叫阿靚女姐姐烤熟啲、燶啲，應該講係。你中唔中意食冷麵咧？呢個都幾好，幾好味，幾好味。唔係我想象中嗰啲味道。
哦，烤肉好得。哦，菠蘿添，仲有。我食嚿烤肉，我中意點醬。嗱呢個肉咧就冇鮮牛嗰咁嫩㗎嚇，有啲咬口嘅，都係好食嘅。呢個醬汁好鹹，唔應該點太多，應該點多啲呢個。相比起鮮牛嗰件肉咧，我會更喜歡鮮牛嗰件嘅嚇。呢個係更多咬口啦，要咬耐啲嘅。同埋鮮牛嗰醃得非常之好。呢個時候金針菇亦都煮好啦，哇！睇上去應該係會好辣㗎咯，我覺得。放落去。有牛油咁咯喎。哇！有種好難以言喻嘅味道，唔算難食，但係難以言喻咯嗰啲味道。當嚟呢度好食。啊？點解嘅？好辣啊！接落嚟呢個我認得係呢個豬五花，應該要燶啲啊，脆卜卜嘅，係啊，都好辣啊，我接受不了。呢個太辣啦！呢個金針菇。仲有呢個應該都係牛五花啩，應該已經食到亂晒，唔知咩味啊！係啦，呢個金針菇我唔得。好咗佢嗰個係冷泡茶嚟嘅。唔係，我放咗落去啲金針菇放落呢兜嘢度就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哇！我都算食得辣嘅一個人，唔得。我覺得仲可以，我偷淡咗。肥牛啊，我估應該嚇。係肥牛啊！咁仲有啲呢個應該係華沙比嚟嘅。哇！嗰啲油脂幾香，好靚。呢一餐230蚊。咁都好多嘢食。佢就啲質素都好。係。嗱咧嗰啲肉。唔係你幫你烤埋。一路咁樣啲油落咗去下邊，咁咪唔使咁油膩咯。上次我哋已經冇整得咁好啊！你將嗰啲菇墊咧，嗰度啲菇索晒啲油。咁樣咧就唔會。哇！而家仲喺度辣緊，呢個太勁啦！呢個太勁啦！哇！個辣到我，而家個個都唔敢再食呢個。個金針菇真係辣到啊！哇！辣到飆煙啊！係啊，咁啊幾過癮嘅係。等陣再去買嗰啲即食麵係咪？係啊，我又上次喺香港係咪叫零食物語啊？好似係啊嘛。唔記得優品100好似係叫做，好似係。乜嚟？香港賣零食嗰啲啊嘛，買嗰個韓國拉麵一包又係，哇辣到跳起身，嗰個火雞麵係嘛？咩啊？火雞麵韓國嗰個。粉紅色嗰個。唔記得邊個啦，總之一個咯。火雞麵我唔知有咩好食。我喺食之前我就以為佢話好好食，呢家咁多人中意佢，結果食咗下焦質啊！話越嚟越靚喎，嗰個五花肉好厚喎，我未見過咁厚五花肉嘅，要好燶先得嘅，因為太肥嘅。肥牛就冇問題，可以，謝謝。五花就烤耐少少，烤耐啲嗰啲油先逼咗出嚟嘅。係，五花就要耐啲啦。豬頸肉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啊！豬頸肉之後先至再嚟鰻魚咯。但都好厚啊！豬頸肉。好似飲3杯嘢都飽啊！咪先到。梗係食肉底啦，食到啲你都好食嘅真係。講緊鮮牛嗰個咖啡性價比真低，80蚊，我唔知邊杯幾錢啊嚇。
我知我嗰杯27，哇27蚊真係唔得28。我杯24蚊。嗱，總之3杯就80啦。嘢80蚊，你咪真係食肉唔抵就係。係啊，嗱呢度成台，仲有姐姐拋埋啦，一個價錢就係238蚊。呢度超好。呢個抵食。係抵食啊！抵食。係咪要點啲芥末咁樣？我記得係。而且肉嘅質素啊嘛。係，肉嘅質素又幾好，甚至乎比我哋上次去江灣江邊嗰個還要好，我覺得。因為嗰個就食環境啊。係嗰個食環境，同埋嗰度咧，佢因為唔係用炭火直烤。環境啊。嗰度最失色就係呢樣嘢。呢度啊，肉嘅質素喎，哇，好靚！我最溝咗間唔啱。哇，好靚！食咗咁耐咧，我最滿意就第一嗰份肉同埋呢一個，佢都係醃過，有少少甜味，因為有少少日式嗰種係咪叫卡路比嗰隻味啊？係肥牛嚟嘅。哦，不要啦，不要啦。至於個女都係覺得呢個會好食。三寶嗰個太肥係嘛？最神奇就係嗰隻咁樣咁。嗯。咁味諗到咁鬧。哇！個豬頸肉都差唔多。個豬五花需要啲時間，千祈唔好咁急。我老婆最中意嘅豬頸肉都嚟啦嚇！商場都係攞電。豬頸肉。跟住喺江邊食嗰度咧，係慢嘅。豬五花亦都烤仔中，哇！越嚟越靚咯喎，烤乾一啲咁就得㗎啦。等嗰啲肥膏瀡曬落去，唔使韓國係咪都唔同嘅，唔同嘅。去睇下咁樣唔同，不過韓國機票幾錢㗎啦嚇？嚇？坐機票韓國唔係邊個去啊？去韓國，我爸你知唔知我哋而家一個廣東戶口可以80？係啊，我知啊。我打算考完嗰個高考即係佢話佢考完高考去韓國。我咪自己去咯。自己去韓國啊？乜？我其實你一個女仔未必會俾你去喎，未必批喎。我睇我哋嗰啲一班人17歲自己一個人去首爾睇演唱會。係咩？哇！呢個好靚啊，烤得好靚好靚。而烤完嗰個豬五花就要換本㗎。嗱呢度啊烤緊個鰻魚啦嚇，都係成最後已經係啊。咁佢已經燙好，佢唔係活鰻，唔係喺你面前掠嚟掠去嗰種，係新鮮咁解。睇新鮮係攣起身。係，唔新鮮嗰啲攣唔起身㗎。塌啲啊會。即係放得耐嗰啲啊。係。雪藏啊，肯定即係如果係唔新鮮嘅話，咁咪唔會亂埋一齊啦。呢啲新鮮嘅，因為喺廣東做活鰻其實就唔難嘅，因為都係喺順德啊嗰啲攞貨。試下個烤五花肉啦，其實我就中意食五花肉嘅，但係有時候怕佢太肥嚇，咁啊所以又唔敢經常地食。我係偶爾試一次嚇，呢個蒜頭，油脂都唔係專登，啲油脂已經烤晒出嚟啦。一咬落去仲有啲爆汁。係，但係又唔會太乾，因為如果俾我搞咧，我就會乾晒啲餅乾咁嘅。但係而家呢個火候啱啱好，果然不錯。果然不錯啊！呢個食好食。嗱，同琴日一樣啊嚇，只要喺社交平台上邊咧打卡點讚，咁咧又送一個汽水啦。咁啊，3個人最多可以送3個。
年宵啊，呢啲成本唔會太高嘅。暫時咧食咗咁多肉類啦嚇，係呢個咧，呢個唔算肉類，呢個實在太辣，我哋接受不了。基本上質素都會幾高，即係嗰個下限好高，應該咁講啦嚇。即係冇話邊樣特別唔掂嘅，掂都唔想掂冇嘅。烤得鰻魚唔係，相信個鰻魚應該都唔會差。其實好貴嘅呢。呢個好食。哇！呢個好食。完全冇嗰啲油膩嘅感覺，一爆口咧喺面頭嗰啲脆咧，非常好。仲有咧呢度啊，寫住蘋果醬烤肉啊，呢一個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噱頭咧，唔係喎，又幾好食喎個醬。我即係個醬，佢覺得材料新鮮就最滿意。得唔得？哇！鰻魚得啦，好似剪好厚啊個鰻魚，咪要再烤下先嘅。同埋有醬汁嘅。呢個好靚啊，開始燶啊見到，咁有醬汁嘅，真會搽喺醬汁上去嘅，同埋會包啲紫菜啊、芥末啊、芥辣啊咁樣咯，哇！好，試下。紫菜包鰻魚，我哋上次食嗰條好貴，係。都一定要揀個鰻魚咯。咁啊烤完啦，靚女就切咗嗰個爐佢啦，咁啊冇咁熱㗎啦。咁其實鮮牛都唔會太熱嘅，都還可以嘅，因為佢有嗰個抽風同埋啲冷氣都幾夠勁嘅。嗱，我揀一嚿最大㗎啦。咁樣。仲有芥辣啦。即係你唔夠嘅，佢仲可以添呢一個。添少少嗰個先，添少少嗰個汁，即係嗰啲烤鰻魚嗰個汁。呢個醬汁好正，沙條加少少。再加一塊紫菜。排隊啦，已經要。真係好。哇！好肥味啊！我即係而家已經要排咗係7點鐘啦。食完咪好厚肉啊！幾好啊！我食夠晒嘅啫嘛。嗰啲肉係好新鮮。係。佢唔係嗰種話係活鰻就嗰啲裝假狗唔係，冇裝假狗。咪咧就要加紫菜。咩要加紫菜？嗰種醬。哦。好。加啲紫菜。攞塊呢個膠。飽晒。飽晒。呢頭就喺呢度食晚餐啦。佢好似嗰啲居酒屋咁嘅裝修啊，裏邊都幾有氛圍，同埋服務實在好啊嚇！基本上你都唔使起身嘅。咁啊，而家個女去緊洗手間等緊佢嘅，同埋呢度都幾狹窄條路。呢啲就係單點嘅價格啦，咁都真唔平嘅噃嚇。喂，真係鰻魚啦！嗰個譬如話冷麵都30蚊一份。鰻魚質素幾高。邊呢個缸就係鰻魚咯，啲鰻魚喺裏邊。等烤好多都係宵夜檔，咁啊韓國都有嘅，上邊咁又係韓式剪頭髮嘅咯，好多啊呢邊，又或者呢一間咁啊，呢一間好似更有情調喎，但係價錢應該會再貴啲嘅，裝修企理個先頭嘅，
先頭咧就啲台窄咗啲咯，其他一切都好啊，就係窄咗啲咁多坐得嚇，冷氣啊同埋排煙啊嗰啲都夠嘅，玩都幾旺喎。前邊有商場，不如去前邊行下先啊，仲有一心雞添，清心雞，更正清心雞，越旺夜晚黑。即係而家感覺食嘅嘢咧都幾高質素。係。廣州要做餐廳係俾心機做，係會可以做得幾好嘅。要食炭烤肉真係要嚟呢邊，呢間都係炭烤肉嚟嘅。佢個名已經係炭烤肉啦。連潮汕牛火鍋都冇乜人，按道理應該排隊係潮汕牛火鍋噶嘛，幾貴誇張，要等到幾時先有得食啊？嘿，好多食炭烤肉。係啊。我哋啱先揀嗰間啲質素都幾靚。好。我淨係講呢一間啫嚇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上邊有冇個管落嚟咧？因為你真係用炭嘅咧，佢會突然間飆好多煙，包括我哋先頭都係啊。有啲侍應姐姐佢唔係好熟手咧，搞到好大煙㗎。你要睇上邊有冇條管嗰啲就得㗎啦。呢一間都係冇嘅。咁啊，至於係咪真係炭烤咧，我未食過，我唔知啊。但係按我推斷就不是的，即係炭烤先好食嘅。收翻先頭講嗰句係真係炭烤。同埋嗱，佢嗰個叔叔拎住嗰個架咧，係就係攞住啲炭噶嘛，同埋佢有吸煙嘅呢個，怪唔得啦。喺羊濤廣場都開過，不過後尾逐漸執咗笠。咧入咗去黐人嘅廁所用，咁呢度咧我又喺度企咗一段時間，哇！真係冇乜人出嚟喎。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8點啊？8點啦，仲係咁多人嘅。聽講食到深夜啊！而家7點半就更正。之後如果你喺度排隊咧，仲有小食送啊，送緊小食啦。咁至於小食係咩？我睇唔到，應該係嗰啲關東煮嗰啲啩，我估好似幾好食咁。我終於有一台入得到去啦。我入去先頭觀察過一輪啦，係炭烤嘅，再次證實過。咁我都睇到。但係鰻魚又唔覺有。但係就唔見有鰻魚啊嘛。如果食鰻魚就啱先嗰間。呢間就豬肉啊、牛肉啊咁樣。係，同埋呢間係最出名咁滯嘅啦，幾乎佢係連鎖式經營嘅，係啊。喺度聞到好香，行下啦，我哋就嚟呢個超市行下，睇下有冇啲咩啱買嘅。個咩？哎呦，芝佐近嘅聯名版啊，貴好多嘅，冇必要啦。咩啊？係咪朱古力棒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啦。同埋有啲類似百力滋咁嘅東西咯。至於嗰個韓星係邊個，我梗係唔識嘅啦。其實我加埋識嘅係唔夠5個嘅啫嚇。有啲仲要睇好耐先分得到。百力滋啊！全部都係韓國啲零食嚟嘅喎。仲有染頭髮嘅添。以前咧認識韓國嘅食物咧，其實係第一個就係嗰啲柚子茶，好多嘅，呢度都有。呢啲啊，紫菜撈飯。紫菜撈飯。幾錢啊？19蚊8，都係青島做啊。係好多韓國人喺青島開公司啊，開廠嘅。反圍啊咩啊？你諗下泡菜都要出口俾佢。就係㗎啦，寫住原裝進口呢個應該係。但係都係紫菜。幾錢啊？冇寫。青島嘅。都係青島個貿易公司啫，進口嗰間貿易公司啫，唔係生產啊嘛。係貿易公司。貿易公司佢要有貿易公司㗎嘛，佢進口咗一包嚟再分包㗎嘛。呢啲字咁全部韓文嚟嘅，佢寫啊目的地中華人民共和國，係咪？全部有寫㗎嘛。加工地址。Korea。係啊。有呢啲唔知係咩嚟㗎，上邊全部都係韓文嚟嘅。薯仔絲瓜我斷估㗎咋。同埋仲有麵條。哦，先頭食嗰啲啊，冷麵啊，唔好食。咁多樣嘢。辣嗰個同埋呢個冷麵最唔好食，咁多樣。我要辣嘅。辣嗰個真係唔得，其他都好好，真係㗎嚇。哦，呢個權志龍聯名限量，幾錢啊？冇印佢個人咧。冇印個樣上去啊！嗱，韓國啤酒。買罐翻去飲啊！飲啊！呢度全部都係即食麵，喂唔夠香港嗰度多喎，香港嗰度係
係成幅牆都係，而且咧呢啲係一杯杯啊嘛，佢香港係一包包6包嗰啲嘅。你叫咪買過咯，我哋係個味我都唔記得啦。芝士嗰隻我係啊，啊呢個係啦。嗰個辛辣，我記得買完一款之後咧，見到有個美國嘅博主喺度韓國都係食一模一樣嘅。先問個價錢啦，40幾蚊一罐，黐線。幾乎係攞嘅啦，我諗住。係啊，30蚊係代言費，即係你話我係好中意佢，但係未至於到啊嚇。嗱呢啲係正常啊。呢個10蚊可以。呢啲7蚊啊，呢啲。7蚊呢啲可以，可以。一有代言啊，40幾蚊。以前我喺香港買過呢個好食。你喺香港賣幾錢一包㗎？唔記得咯，哇冇咁貴啊！香港平好多。35蚊呢度有5包啊。一半都唔知10零20蚊嘅咋。10幾蚊。港紙係啊，點解我使乜買咁多啊？你講下香港坐翻去深圳買翻嚟，你睇翻上次張單。嗱，上次有買過呢個，啲已經切好晒嘅肉類，8折啊！60蚊。呢嚿咩嚟嘅咧？呢嚿唔知咩，餃子喎我估。佢呢啲咩嚟？未見都未見過。饅頭㗎啦。可能係啩？仲有呢個深圳特產啊，老太太烤肉添喎，開到嚟呢度都係啲後生中意食啊！呢邊仲有啲好有。魚精咗呢個咖啡店嚟㗎。係啊。嚇？個凌晨12點。係喎，咖啡店嚟㗎喎，食麵包咁㗎喎，哇！佢呢個勁啊，叫 LA 咖啡喎嚇。啊，食下蛋糕咁樣咯。坐低飲下嘢咁咯，坐下啤都有。粵式小炒終於見到㗎，粵式炭火烤肉係嘛？138佢都係要烤肉㗎嚇。啊呢條真係烤肉一條街嚟。烤肉啊！就算粵式佢都係要烤肉嘅。絲鹽烤肉。裏邊仲有得飲茶添。飲茶仲有飲茶嘅。喂，呢邊真係 OK 喎，咩都有㗎喎。咩都有，哇！仲有部靚車添。真係好中意呢啲嘅，又唔係貴，太貴佢又受不了。係啊，又要有氣氛，冇錯。要好正局嗰啲又唔得㗎噃。你咪話感覺我哋上次咪去深圳嗰度嗰間，其實嗰間都幾 OK。但係嗰度正局嗰頭啦。好靜。冇錯啦，好正局。嗱，你要咁樣先有氣氛啦。雖然你可能睇唔到，幾有氣氛啊！哇！係啊，呢個紙烤，佢烤好啲肉拎出嚟擺嗰個盤嗰度咁樣嘅，呢個係東北烤肉啊。有啊，呢間係開咗好耐㗎啦，因為我哋上一次嚟佢都已經係開緊㗎啦。幾旺，開咗好耐啊！呢個飲下啤酒啊，烤下肉咁咯，嗱喺度串緊啲肉啦。咁你又可以隔離喺度買啲酒，又係韓國，呢個應該係炸雞嚟嘅。係啊，得前面嗰幾間嘅啫嘛，多間都冇㗎啦。停車都唔麻煩嘅，依家停車好惡搞嘅。飲茶，呢度仲有人均50，哇，唔不得了！喂，好隔涉喎呢個位，都要等啊！咁肯定係最好出品啦。亦都睇唔見裏邊啊，好煙霧瀰漫咁嘅喎。酒店上邊都係寫韓文嘅喎，咁啊梗係要有中文㗎啦嚇。而家去緊攞車，咁啊步行翻去。啊呢邊咧又變翻居民區，唔似先頭咁多烤肉店啊嚇。啊其實喺前面轉翻左又有翻幾間嘅，呢啲餐廳都係聚埋一齊。對面就有腸粉食啦，呢度錢大媽啦。呢度買下餸啊嗰啲。樓上就係樓盤咯。呢邊都樓盤2萬零蚊咁啊可以㗎啦。同大家講埋交通路線，最近嘅地鐵站就叫樂嘉路。咁係啊，我哋先頭食嘢嗰度叫遠景路，即係上邊呢度啦，都幾近嘅。怪唔得呢度越嚟越旺啊！其實之前咧未有地鐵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冇咁旺㗎。都係食韓國烤肉嘅一條街，但係未有而家咁旺。而家甚至乎連本地人都感覺上係多咗㗎，之前冇咁多嘅，好鬼冷清嘅，啲車中意點停就點停㗎啦。嗱，依家就不是了。
又有燒臘啊咁樣咯。歸正局嘅，而家樓上都有餐廳啊咁嘅啦，又有嗰個蒸包店喎，呢度好多。斑馬先生就變翻本地人居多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聽見佢哋講嘢咧，講粵語嘅都唔少㗎，粵語啊、普通話啊都唔少㗎。咁個女咧就話先頭食嘢嗰度聽到好多韓國人講嘢，我就冇留意到咯。我話食腸粉咯，粥粉麵飯咁咯。哦，10蚊啫，雞蛋腸粉。咁我哋都食飽飽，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！大家如果想品嚐一下韓國味道嘅話，翻嚟廣州咁其實可以嚟呢邊試下嘅，真係幾旺啊！大家成日見到嘅咯，唔嘢少嘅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晚黑廣州啊，好密車啊！啲交通就係咁啊，好慢。轉左下坡，轉入機場立交。山路啊，仲有行山路，呢度係麓湖嗰邊係咪？似係啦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係啦，麓景路啊，呢邊啊好少人㗎。上邊係雲道啊，雲道啊，即係白雲山，行去白雲山嘅連接。咁啊，有氣力嘅可以行下呢啲雲道嘅。我哋啊啱啱開時行過一次啊，都幾過癮下嘅。晚上麓湖公園係咁嘅啦，咁啊有啲人跑下步咁嘅都，旁邊係麓湖啦，鹿鳴酒家啊呢邊啊。公園晚黑，都幾多人。係咯，裝修緊啊！佢而家仲要搞到旁邊嗰條路都冇咗。跑步嗰啲人比較多。